新五姑娘有人係咁問喎，係咩情況咧？我都想知。新五姑娘，大家唔好掂佢就得㗎啦。佢張相幾正喎。係啊，所以係正，你唔好喐佢啦。佢啦！你唔好鬥我隻五姑娘啊！哇，呢幾正喎。佢好撚正，好撚白話㗎呢張相。我以為有簽名嗰啲啊。其實我應該叫佢索翻我簽名。總之你哋咪撚鬥佢啦，我已經將佢搬咗落 C 位㗎啦。唔係講真，本身個 MV 都諗住揾佢拍㗎啦，屌！嗰個太撚貴啦，請唔到啊屌！即係有問過嘅。有問過，但係太撚貴。係啊，我知點解貴啊！佢加咗好多要求喺度。床戲又一個得㗎咯喎，咪師傅，你知㗎喎。點解佢加得貴？因為咧正常五姑娘咁 friend 咧，係，如果客串下可能都 OK 嘅，我覺真得。係啊！但係懷疑你有過分要求咯，超過一個演員嘅職能咯。同埋你加石嗰啲一定貴。琴日咧就同阿泰迪老師拍咗一個我人生中叫做一個比較大規模嘅 MV 啦嚇，我覺得係拍得住我哋當陣時同 YT 大哥拍 Hands Up 嗰個規模嘅。點解會有個咁樣嘅操作呢？就係因為本身咧泰迪老師嚟緊咧會同我哋出4首歌啦。基本上就係愛嚟招呼佢嚟緊2月嘅一個演唱會嘅。咁你知啦，泰迪老師唔夠歌嘛，唔夠歌嘅話呢，咁啊整多幾首嚟塞爆佢個演唱會啦。咁啊整咗4首歌出嚟啦。本身呢，其實呢，佢係諗住拍咗床歌嗰個先嘅，床歌個 MV 就打頭陣出先就嚟緊諗住係鋪係12月中出㗎啦，基本上。但係因為床歌因為呢個舞台劇關係呢，佢係遲遲都隔唔到時間啦。基本上係揼咗好耐㗎啦，所以咧佢就心灰意冷，就冇辦法就揾我咧就頂上，就拍咗個 MV 先，睇下有冇機會咧變咗係我嗰個咧用嚟打頭陣先嘅。咁啊好死唔死咧，成單嘢我覺得幾巧合嘅，因為咧本來咧大家知道啦，我哋 JFFT 最叻就係壓榨人㗎嘛，早排都同大家傾過偈。唐老闆阿唐記老師係已經係內定成為我哋其中一個人嘅 MV 導演嘅，本身咧係揾我嘅，咁我都許配咗我個 MV 係俾唐記老師㗎啦，基本上都傾到七七八八㗎所有嘢。咁但係咧過咗一段日子之後咧，大家知啦，我嗰個交際能力比較強啊嘛，不久之前咧識到個新嘅導演。喂，咁大佬，我哋識到新人喎，咁當然係益下手足啦。咁梁少啊、床哥雞嗰啲可能都有需要用到咧，咁樣，咁我就彈咗呢個新式嘅導演就俾阿梁老師嘅，冇錯，有更平價嘅代替品，冇錯。啱啱新相識呢個導演嘅時候咧，我同佢喂嚟緊咧，我哋即係 NFT 4條友每個人都有個 MV 喎，見你好似都有拍開嘢啲嘢又幾好睇，咁有冇興趣拍個 MV 啊？不過咧講明先，budget咧就唔高㗎啦，咁睇餸食飯啦。咁佢又二話不說，唔緊要啊，平有平做，貴有貴做。如果想好睇啲嘅，多少少 budget，又幫你整靚啲，加少少 CG 啫嘛，冇嘢㗎。冇 budget 嘅咪平有平做咯，你哋都係想有個 MV 做出嚟啫，冇問題啊，包喺我身上。咁既然咁快人快語咧，我最中意呢啲人嘅，二話不說即刻索咗 contact 先，然後再懟俾阿梁師傅。咁係咁啦，咁暫時就真係識咗個新導演，就懟咗俾我梁師傅啦。跟住好景不常啦，我首歌本身咧就同阿唐記開緊會，就傾到如火如荼噶啦。咁新晉導演咧就同阿梁 B 嗰度咧都已經係開晒會，都傾到如火如荼噶啦。跟住就過咗2日之後，梁師傅就同我講：喂，呢個新晉導演好撚有料喎，但係佢嗰啲嘢唔係太啱我用喎，個感覺上，即係大家知道啦，梁少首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佢首歌？如果冇咧，我講少少俾大家聽。梁少首歌咧係行一個 feel 嘅路線比較多啲嘅。梁少就喂，呢個導演啲嘢係得啊，但係咧首歌唔係太啱 feel 咁樣咧。跟住咧我就話：星，呢個導演爽㗎，你留住嚟用啦。因為本身咧我自己係都想立嚟用㗎呢個導演，呢個新晉導演，但係咧就有唐記在先啊嘛，咁一定係俾唐記先㗎啦。梁少就話：呢個導演咁正，不如我哋交換翻。咁我又 OK 嘅，其實兩個我都 OK 嘅。咁唐記本身又有拍開啲靚嘅 MV 啊，梁師傅咧就對阿唐記個信心大啲。咁但係唐記咧同時間又
拍咗嚟我嗰邊先啊嘛，冇辦法。咁啊喺我嘅苦苦哀求之下呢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將阿唐記換 shift 咗過去，就交俾梁師傅，等阿梁師傅個心定少少先。只能夠講就順利換咗兩個，交換咗個導演嚟用啦，大家都平安無事就過咗呢一關先，首先。跟住呢，呢個新晉導演嚟咗我呢邊啫，就癲啦！我就同梁少講：你走撚咗寶啦，梁少！呢個導演黐撚線嘅，佢唔撚係導演級數，佢直頭係藝術家。你唔用佢呢，就嘥鳩晒。我同佢講，我同泰迪老師呢，就淨係俾咗個借渣嘅價錢，但係呢個導演呢，就俾咗個完整成隻嘅燒鵝俾我哋。我同阿泰迪老師要做嘅嘢唔多，主要呢都係坐喺度多，跟住等埋位。其實佢呢個導演佢安排嘅嘢呢，基本上係皇帝式嘅享受級數啦。基本上佢自己一個人包晒所有嘢咁滯㗎啦，成隊 crew， 即係製片組啊、導演組啊、機燈組啊、攝影組啊齊晒。跟住呢，佢淨係負責招呼我哋兩個坐喺度啦。跟住泰迪老師、米師傅得啦。我哋 set 好晒場啦，你過嚟埋位啦。跟住就講做好晒點。嗱，我呢個鏡頭係想咁，你就做翻同類型嘅嘢咁就得㗎啦。基本上一拍完收貨，你哋兩個去休息先嚇，轉頭轉好機位 set 好晒，再揾你哋過嚟。基本上呢，我係有少少唔好意思㗎啦。最撚癲係咩啊？一日3餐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包齊晒。A、B、C、D 餐任揀，長期預防呢個米爺嘅性騷擾啦。冇性騷擾嘅。成撚日喂，我想示範，你睇佢係咁嘅，屌嗱你企實，其實我哋做翻啱類嗰個動作唔會穿啦。嗱，總之有一個 shot，我哋要咁樣企埋一齊啦。咁樣企埋一齊。係啦，然之後咁企啦，咁啊大家所謂坐住啦，佢就開始揾個屎忽，你咧頂佢個尾。佢無啦就喺度咁頂住，然之後我就做乜撚嘢？嗌啫，做乜撚嘢？做乜撚嘢啊？係嗌啫。然之後又嚟咯，又嚟，佢就開始摸，佢又繼續喺度頂啊！我屌你老味！唔係啊，佢好衰，佢咧趁未 roll 機之前，即係大家好認真咁度緊位啦嘅時候，佢就喺做呢啲小動作，搞到冇得出聲，因為我一出聲就好似我喺度嘈冤巴閉咁樣，我只能啞忍，我啞忍。唔好講到咁先，咩啞忍啫？啞忍啊，我啞忍啊！你今日講晒出嚟咯。我啞忍你嘅性騷擾係咪啊？唔係性騷擾嚟嘅，呢個係都話係友誼之手嚟。友誼之手，講真，摸你係即係代表 good friend。冇錯 ，good friend。我想講 Gareth 都係咁，你越摸越近喎，你好 friend 啊！真係湯定山都係會中意摸人嘅。都真嘅。係咯，嗱呢個咪就係友誼之手咯。友誼之手。咁但係幾時可以請到湯定山上嚟俾我摸兩嘢先啊？我唔知喎，因為我一路都溝通緊，呢個都傾咗好撚耐啦。我點知你哋？喂，呢一樣係你哋 J 台同我嘅事，我已經喂，你同湯定山咁撚老友，我已經你要搭呢條路俾我哋行。我都話條路就係佢話想上，我都唔知你哋點溝通嘅，又唔係我個台，都冇溝通過。我點知你哋啊？唔係，最主要係可唔可以 skip 咗佢背後嗰個大公司唔理，跟住直接邀請佢本人上嚟啊？呢啲我啊不能評論，不能評論。我問下啫，我問下啫，鬼知咧，問下啫，就係咁咯。咁你哋加油啊！